好，感謝主。咁咧就呢一個22章咧，我哋今日就會完㗎啦。咁但係去到今日由呢一個第19一路落到去25節咧，係好重要嘅經文啊。咁原因咧就係、我哋上次睇咗咧，審判嘅一個判語咧係針對住耶路撒冷，針對住以色列呢個上帝所揀選、所建立嘅族類。喺呢度咧，佢哋係約中之民。咁咧，但係個判語咧就係好強烈嘅。我哋睇咗啦一個好矛盾嘅圖畫。本來係一個平安之城，但係裏面冇咗平安。本來係有異象嘅，上帝喺佢哋當中做帶領嘅，但係而家點解會係冇咗平安？因為唔見咗上帝嘅意思。啲人咧係唔再咧係以上帝為中心，咁帶嚟咧就係呢一個咁樣嘅結局。今日咧，然後咧發出嘅判語咧係針對嗰啲嘅領袖、嗰啲嘅帶領者。好啦，然後今日嘅經文咧就係、個話題一轉就轉咗咧興起新嘅領袖。呢度話咧係因為之前講嗰啲嘅帶領者咧，佢哋冇盡佢哋嘅盡忠職守，冇做到佢哋應該做嘅本分嘅時候，於是乎咧今日神咧就要興起咧新嘅領袖。呢度用兒子頭先阿陳太都同我哋睇咗啲歷史㗎啦，係某人某名咁樣嚇。但係我哋咧可以咧透過呢個歷史人物嘅嗰個嘅被上帝嘅揀選、上帝嘅委派咧或者上帝嘅應許咧，係呢度預表咗咧上帝要興起佢嘅兒子興起咧呢一個咧佢嘅後裔嚟到去咧作成咧佢嗰個嘅完成佢嗰個救贖嘅計劃。呢度嘅嗰個對比咧就係上帝嘅一方面係棄絕棄絕，講到點樣即係呢啲唔係盡忠職守嘅領袖咧為自己只係為自己好處，為自己嚟到作墳墓預備唔係去做真正帶領嘅咧，上帝帶住嘅拋佢哋出去嗰個拋呢個動作，你都想象好似就拋棄冚上去，唔要劈咗佢好大力嘅劈咗佢然後點重新建立過一個係棄絕，另一方面係興起所以咧都係講緊僕人，都係講緊上帝嘅用人。如果你唔係一個上帝按上帝嘅心意嚟到去被佢使用，按上帝嘅心意嚟到按佢旨意嚟到去完成佢計劃嘅咧，佢就會拋你出去，拋你唔要你，劈咗你。但係咧，佢要揀選嘅係咩咧？佢要興起忠心嘅僕人。喺呢度其實亦都係預表咗咧佢自己嘅兒子彌賽亞。呢度話到那日呢個第20節嗰度話，到那日我必召我嘅僕人希勒家嘅兒子以利亞敬來召佢嚟做乜嘢咧？呢度咧跟住係好重要嘅就係、第一俾咗佢外袍外袍。如果你從新約聖經頭先陳太都帶我哋睇翻即係有少少講到一個啟示錄嗰度袍咧係象徵乜嘢？上帝嘅袍咧就係、象徵佢嘅公義，象徵佢嘅聖潔。將呢個袍嚟到賜俾佢，就係話呢個係我嘅義係上帝嘅義呢個係上帝嘅義人所以佢外袍象徵上帝嘅公義。腰帶係象徵能力唔單止俾佢有嗰個義嘅身份，亦都俾佢咧有能力。作為一個領袖咧，一定要有能力嘅。所以記唔記得耶穌吩咐佢嘅門徒要出去俾佢大使命嘅時候就話咩啊？天上地下所有嘅權柄都歸給我哋所以你哋要去係帶住權柄、帶住權力去嘅。第三點就係政權政權係講到權柄，講到佢嘅地位，講到佢嗰個王者嘅身份，嗰個領導嘅地位。上帝召一個咁嘅僕人出嚟係賦予佢有上帝嘅義，上帝嘅俾佢嘅呢一個
合乎上帝嘅義嗰個身份，俾佢有權力，俾佢能力，俾佢有權柄。然後咧就話，他必作耶路撒冷居民和猶大家嘅父。當然好清晰啦，佢係做咩啊？佢係出嚟咧做耶路撒冷同埋猶大家，即係整個以色列族嘅父。唔單止咧係領袖咁簡單，直情係佢嘅父。所以喺呢度咧，如果我哋將今日嘅經文嚟到 project 嚟到去影射到耶穌基督嘅身上咧，咁我哋就可以睇到咧，其實耶穌呢一個帶住權柄而嚟，帶住應許而嚟，帶住聖潔公義而嚟，帶住嗰個嘅能力而嚟嘅係以色列人嘅父。所以如果有啲人話聖經邊度講話三位一體嘅呢個神學喺邊度講到？冇講喎，其實唔係。如果冇三位一體，聖父、聖子、聖靈係一位神呢一個嘅神學咧，其實聖經裏面好多説話係解唔通。點解耶穌聖子又係父咧？係嘛？所以係好多經文咧係讓我哋咧更加咧有力咁樣去支持咧三位一體呢個嘅神學。佢必作選民嘅父親，佢係嗰個牧者，佢係嗰個嘅領袖，佢哋有嗰種為父心腸一樣嘅父親。然後上帝會點咧？仲有嘢交俾佢嘅我必將大衛家嘅鑰匙放在他肩頭上。咁大衛就係上帝已經興起咗嘅喺舊約裏邊嘅一個人物，作為以色列嘅王嘅，係帶領咧整個以色列族咧進入嗰個勝利嘅裏邊，帶領咧佢哋咧係成為一個咧係朝向敬拜上帝，臣服喺上帝嘅帶領一個民族，亦都咧係早早就應許咗咧大衛嘅後裔呢個 seed 係從大衛嗰度出嚟嘅，係一個王者。佢係要喺大衛嘅皇位上邊咧嚟到接續上帝賦予咧俾佢嘅呢個統治嘅權柄。所以大衛嘅鑰匙象徵咗大衛呢個王者嘅身份。上帝與以色列人所立嘅呢一個約匙咧鎖匙係開門嘅。所以呢度話佢關咗嘅冇人能開，開咗嘅冇人能關。意思就係咩？即係大權喺佢手上。要進入係透過佢嘅權柄，佢運用佢嘅權柄嚟到讓人進入，或者不能進入，不得進入。所以佢就係嗰個關鍵，佢就係嗰個鎖匙人。頭先陳太帶我哋睇咗啟示錄嗰度講到呢一位聖潔公義者咧，佢就係嗰個揸住鎖匙嗰個，佢呢個就係指向基督。咁又仲要俾佢咩咧？俾佢有安穩啊！呢度話除咗俾咗佢嘅權柄佢係嗰個關鍵人物咧，佢係上帝話我必將他安穩，即係話佢嘅皇位、佢嘅地位咧係唔會動搖嘅，係唔會咧係因為環境嘅變遷因為咧時勢嘅不利或者係敵人嘅攻擊係會令到佢呢一個位份咧係有所變更，或者係甚至都唔會咧係減弱嘅。呢個安穩咧係有嗰種永恆嗰種咧永遠堅固、永不改變嘅嗰種嘅質地。然後好似用釘嚟到做一個比喻咧，好似牢咁樣咧，用釘咧將佢釘喺一個穩固嘅地方。咁基督就係嗰個咧即係上帝所興起、上帝所揀選、上帝所差嚟要做王要做嗰個受膏者，所以佢地位咧係唔會因為任何嘅原因咧係改變。牢嘅釘喺度咁咧係喺一個穩固嘅基礎上邊。呢個基礎係咩？就係上帝嘅約咯，上帝應許咗啊嘛，上帝講嘅係唔會改變噶嘛。好啦，他必作為他父家榮耀嘅寶座呢個好明顯啦佢就係接續大衛咧坐喺個寶座上邊為王嘅，
係永永遠遠為王嘅，而且呢個咧係一個榮耀嘅寶座，唔係一個咧即係如果你睇翻歷史裏邊咧，以色列嘅每一個朝代嘅王咧，就算幾顯赫都好咧，其實都有佢嘅不足之處。但係呢一個將要嚟嘅上帝所應許嘅坐喺個王座上面嘅咧，佢唔單止鞏固下佢嘅皇位咧，永遠唔變，仲要咧係一個榮耀嘅寶座，榮耀嘅王座上面哈父家所有嘅榮耀，連兒女帶子孫都掛在他身上，好像一切小器皿，從杯子到酒瓶掛上一樣。呢個圖畫好得意嘅你想象下，即係佢係上帝好似安放咗一個好牢固嘅、好鞏固嘅一個倚靠一個你話一埲牆好乜都喺上面咧掛滿咗呢啲小嘅器皿可能有大，可能有小啦。呢個用器皿嚟到形容而咧呢個圖畫咧望落去咧係極之榮耀嘅嗰度咧唔單止有唔同形狀、唔同性質嘅器皿掛喺其上呢個本身嗰個牢牢嘅釘喺度嘅即係呢個嘅基礎咧已經係好榮耀咯。再加埋呢啲大大小小嘅器皿咧掛喺上面咧，係好似構成一幅咧係互相輝映嘅一幅好滿飽滿好滿足好榮耀嘅一個圖畫咁樣而且咧唔係淨係一時間嘅嘢，呢度話用兒子帶子孫、兒女帶子孫，即係話係一個世世代代有個延續性，有個3D 嘅立體嘅係有個時間嘅延續性喺度。呢度咧其實咧，即係我一路思想呢個圖畫咧，就好似上帝喺度咧結構緊一個咁樣嘅結構就係不斷咧係喺嗰度咧生發咧好多嘅榮耀出嚟，而咧不斷嘅加增上去，加增無窮嘅用器皿嚟到形容咧，又使我諗起咧喺呢一個嘅新約呢個提摩太後書保羅就用咩？用佢當佢勸勉提摩太佢嘅兒子嘅時候，佢話即係你就係好似一個器皿咁樣喺人所用嘅器皿裏邊咧，有尊貴嘅器皿，有卑賤嘅器皿。佢話你就要做一個咩尊貴嘅器皿，唔好做卑賤嘅器皿。即係喺呢度好似就係上帝揀選咗好多嘅器皿能夠咧可以咧依附喺呢一個佢所建立嘅基礎上面咧，嚟到去成為咧好榮耀嘅一個圖畫，大大小小嘅榮耀然後呢一個咁樣嘅所差嚟嘅兒子咧所建立、所揀選嘅兒子咧講完榮耀之後咧，又講到咧萬軍之耶和華說：當那日釘在堅固處的釘子必壓歪，被砍斷落地，掛在其上嘅重擔必被剪斷，因為這是耶和華說的。嗱，暫時咧突然間嗰個語調咧好似又轉咗咯呢度講到咧有啲好牢固嘅本來咧即係好似牢不可破嘅一啲嘅東西咧，而家咧上帝要將佢壓歪，將佢斬斷使到咧本來掛喺嗰度嗰啲嘅重擔咧係負擔嚟嘅唔係好嘅嘢嚟嘅，而家咧都要咧係被剪斷啦被咧解除咁樣解脫咗。嗱喺呢度我嘅思想就係呢啲嘅釘子係重壓嚟嘅，就好似係咩咧？本來係有一啲好似係好重嘅負擔好重嘅壓住你嘅，釘住你嘅使到你咧係好似咧係喐不得其正嘅唔能夠咧係掙脫嘅。但係而家咧可以啦，可以咧掙脫啦可以咧係被剪斷啦被破解咗啦，所以你可以咧重新得到個自由，或者呢啲唔再成為咧嗰個嘅負累啦，成為嗰個重擔。咁如果我將呢啲形容咧，將佢整合埋咧，你要睇今日上帝所應許話佢要咧興起呢一個兒子如果我哋將佢咧係
照射到去耶穌基督佢上帝所應許咗俾人嘅呢一個救主咧。嗱，其實咧今日咧係好可以咧，即係喺基督嘅身上咧就揾晒咧呢啲嘅應許呢啲嘅特徵出嚟。喺基督身上咧，我哋睇到佢就係上帝嘅義，係嘛？嗰個袍就加佢身上。佢嘅能力，上帝俾佢帶住能力嚟到侍奉。佢嘅能力，佢嘅位份，佢嘅政權，就係咧冇人能夠奪去。佢手揸住嘅就係一個約時，上帝嘅約與人嘅立嘅約就係嗰個應許嘅嗰個約時嘅基礎。佢就係喺大衛寶座上邊承繼呢一個皇位嘅。佢嘅皇位係直到永遠嘅。佢嘅國度係加增無窮嘅，係牢固嘅，係唔會咧有任何嘅動搖嘅。所以以至就算佢一個成為有血有肉嘅軀體，就算被殺都好啦，佢都能夠咧係從死亡裏邊咧係被興起，唔會因為佢嘅肉體嘅生命被殺咧，而係將佢嘅質地嚟到改變嘅。佢係作佢嘅民嘅父。佢揸住呢個鑰匙咧，係佢要開啓，冇人能關；佢要關，冇人能開。呢度佢嘅地位係永恆地嘅鞏固。喺個寶座上面咧，一個榮耀嘅寶座。喺約翰福音，耶穌就嚟要上十字架之前，喺約翰福音第17章，佢為門徒做呢個祈禱嘅之先咧，佢就係咁樣嚟到抬頭望天，開始就話。父我已經榮耀咗你，係嘛？佢喺嗰個禱文嘅開始就係講到榮耀啊，講到佢點樣係完成咗上帝俾佢嘅託付，佢已經咧係佢完成父俾佢嘅使命咧，呢個就係榮耀咗父。同樣佢求咧，父咧係榮耀佢，而且咧呢個榮耀咧係父同子咧互相咧嚟到去彼此咧去榮耀。所以喺呢一個嘅今日嘅經文裏邊咧，我哋睇到呢一個寶座咧係充滿榮耀。而呢啲小嘅器皿咧掛喺上面咧，都喺個榮耀裏面有份嘅。世世代代時間嘅穿越，唔係淨係嗰一個世代，而係延續性去到永遠咧，都係咁樣咧。神不斷透過佢嘅生命就係咁樣帶嚟咧好多仔仔孫孫，好多器皿咧嚟到依附喺呢一個王嘅身上咧，成為一個更加榮耀嘅圖畫。咁但係最後一節講到咧呢啲嘅釘重壓係要被解脫啦，要被解開咧，就係、好似佢嚟咧，就係為咗咧要解開我哋呢一個罪嘅咒詛、罪嘅重擔、罪嘅呢一個嘅帶嚟我哋生命嗰種嘅不能自拔不能自救。但係佢就可以咧，為到我哋帶嚟咧，上帝透過佢就將呢啲無論我哋喺聖經裏面稱佢為重擔捆鎖咒詛都可以咧係剪斷。所以呢度用釘咧，其實又想我想起咧，就係使我想起咧，即係呢個加拉太書嗰度話，耶穌點解要釘十字架咧？就係掛喺木頭上面咧，就係受咒詛。上帝興起呢個兒子咧，佢唔係淨係用好威榮好榮耀、好有權柄嘅能力咧，去完成呢一個嘅救贖，而係佢相反咧喺個過程裏邊咧，佢係用咗最謙卑最即係人看嚟咧係最羞辱嘅方式咧，去完成呢個救贖嘅計劃，就係將自己掛喺木頭上面，成為嗰個被咒詛。咁但係呢個咧嘅咒詛咧就成為我哋嘅解脫。所以成個嘅即係經文咧，即係將基督咧好似突顯咗出嚟一樣。咁今日咧即係讓我哋睇到咧，如果話今日嘅經文呢個22章嘅經文係講到僕人先前嘅僕人咧失敗咗啦，但係神要再後來興起嘅僕人咧呢一個咧就係成就咗咧佢嗰個永恆嘅救贖計劃。又好似咧經文新約聖經有講到咧，就係先前嘅首先嘅亞當咧失敗咗啦，但係呢位末後嘅亞當咧，神所
差嚟嘅佢嘅兒子啊，末後嘅亞當咧，即係能夠咧係完成咗咧上帝嗰個救贖嘅計劃。咁俾我哋即係有咩反省咧咁嚇？如果我哋話我哋每一個今日透過耶穌基督嘅救恩，已經係被揀選、被呼召、被救贖、被揀選、被呼召嘅每一個信徒，都係被呼召成為上帝嘅僕人嘅話咧，咁我哋就要知道咧，我哋係到底要做之前嗰啲失敗嗰啲嘅僕人啦，抑或係呢一位後來嘅僕人。呢位咧末後嘅亞當係我哋嘅樣式，係我哋嘅跟從嘅對象係我哋嘅帶領者。所以今日咧，我哋行喺我哋前面嘅就有呢一位咧，上帝已經差咗嚟嘅佢嘅兒子佢所興起嘅僕人，佢所揀選嘅呢位領袖，就係我哋每一個今日被呼召跟從上帝嘅人咧，要跟從嘅呢一位基督。願意我哋都係咁樣嚟到去咧，即係睇得到個分別嘅時候，又知道咧我哋應該選擇一條咩嘅路，係一條信服，係一條跟從，係一條跟到底就好似耶穌基督佢信服上帝嘅旨意咧從起手到末了咧，都係咧絕對嘅跟從，絕對嘅信服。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要行嘅路。感謝主。